等埋，我整污糟咗啊！哎呀，sorry 啊，我已經開咗機啦。哎呀，咁可唔可以等成粒鐘？咁你咪等成粒鐘咯。誒，直頭抌落去得㗎啦。吓，真係㗎？呢部 Samsung 洗衣機備有 AddWash 功能㗎，喺洗衣嘅過程裏邊啊，你可以隨時加入衣物嚇，唔使話整個程序嘅由頭開始。啲水同泡泡又完全冇流出嚟。但係咁樣加衫落去，唔會洗好耐咩？佢具有泡泡淨功能啊！當你加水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已經將洗衣粉、洗衣液迅速溶解，又快又乾淨啊！咁真係好方便喎！等埋我條圍裙。唔等啦，幾時洗得啦？